好快咁錄一條片咧，去講下我嘅防曬粉係點樣去用啦，同埋有咩效果啦。咁咧而家你見到嘅我咧就係完全冇上任何嘅粉底啦，冇上咩嗰啲咩妝前嘅霜啊嗰啲啦，總之乜都冇啦。咁我淨係搽完 Be Water 同埋呢個 Restart Oil 嘅啫。咁所以你睇到我咧係點啊？即係有啲印啊、暗瘡印啊，好大塊嘅雀斑啊，呢啲好似唔知叫咩斑咁樣啦。咁跟住各樣啊，黑眼圈啊、眼鏡印啊、鼻托印啊，全部都見到晒喺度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係完全冇妝嘅狀態，所以你睇到係即係超樣衰嘅。平時你哋覺得我冇化妝咧，其實唔係啊，係因為我用咗防曬粉啫。好啦，咁咧防曬粉咧就係咁樣嘅，即係嗰個罌啦。呢個係我用緊嘅。咁咧就呢度嗰個可以閂埋嘅。我呢款嗰個罌咧係可以閂埋，咁要用嘅時候咧可以擰翻開佢啦。咁然後就掟啲出嚟啦。咁掟多掟少啊，冇乜所謂啦。你哋自己着量啦，係咪着量啦？因為你塗多，即係譬如搽多一層嘅，咁咪會感覺個遮瑕度又會高啲咯。咁搽薄啲嘅又得。咁但係譬如夏天咧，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即係個太陽咁強勁嘅時候，咁搽多一層半層其實都 OK。而且又唔會話覺得哇好辛苦，唔會好厚喎。佢同真係用粉底係兩回事嚟嘅，個感覺係兩回事嚟嘅。咁同埋佢係好自然啦、方便啦，咁樣好快就可以出得街㗎啦。咁樣好啦，咁咧當我哋用呢一個防曬粉嘅時候咧，就會用呢一種咧蘑菇頭咁樣嘅掃啦，平嘅掃嚟嘅。咁咧而家同我買呢個化妝唔係呢個防曬粉咧，咁我會送埋呢個掃俾你哋嘅，咁你哋就唔使另外再去買啦。咁呢個掃咧有咩咁特別咧？佢啲毛咧係好密㗎，佢啲毛係超密㗎。咁佢毛密有咩好處？就係令到啲粉黏咗上去之後咧，一掃上面唔會周圍彈。有啲咧個樣似蘑菇掃，個外形好似，但係佢啲毛唔夠密咧。咁就變咗嗰個搽胭脂個效果啦，好薄啦，好散啦，嗰種咁樣。咁啲粉就飛晒去空氣，而唔係搽咗上塊面度。咁所以咧嗰個毛嘅密度咧係好重要，好緊密。你會感覺到佢嗰個即係好有質感嗰個感覺，唔係話一撥落去，哇好柔軟啊嗰啲，唔係嘅，佢係你感覺到佢嗰個實淨嘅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咧真係好快嗰個效果。好啦，打一啲上去個掃嗰度啦，咁然後咧打圈搽，搽少少嘅咋，即係我意思，每一次薄薄地咁樣碌上去。好啦，其實咧咁咧而家搽咗第一次，見唔見到個效果先？呢邊咧嗰個你雀斑係最好睇㗎啦，最容易你見到個雀斑咧已經呢兩笪咁鬼大嘅雀斑已經明顯地淡咗。咁好啦，跟住仲有呢度嗰個鼻托印喎，咁我咪可以再掃上去咯，再掃多層。但係其實唔使擔心，哇掃第二層咁樣好薄㗎咋，真係好薄㗎咋。咁咧連眼底呢啲位咧都可以搽埋嘅，我平時都會搽鼻翼啊。呢度下面啦，我已經即係掃咗過嚟添，係啦，咁你就會見到咧，其實啲印咧基本上都已經淡咗，比起頭先一開始嘅時候，啲印淡咗啦。我唔記得掃下頭好似，咁咧其實就係咁樣嘅咋。咁好啦，我掃埋另外一邊咧，俾大家睇。每一次我印完啲粉咧，其實我都會燉翻啲嘅，因為你太多一次過喺晒嗰個蘑菇掃嗰度咧，其實亦都唔對於嗰個均勻程度係會有影響。咁所以我哋咧都可以燉一燉佢先至開始搽。咁呢個咧係全物理嘅防曬啦，有呢個鋅大oxide啦，同埋 titanium 大 oxide啦，防曬到有 SPF 30嘅去到。咁其實佢嗰個計算嘅方法咧，同日本嗰種咧係有啲唔同啦。咁呢個物理防曬咧係睇嗰個
titanium dioxide 同埋鋅 oxide 嗰個含量去做一個決定嘅。咁而家我哋而家呢一款咧就係可以做到呢個 SPF 30嘅 PA+++ 咁樣嘅。好啦，掃完，其實成個膚色已經均勻咗，已經睇到係均勻咗。咁好啦，如果大家覺得其實呢邊我應該可以掃多層，因為呢邊嘅瑕疵咧冇咁多，呢邊瑕疵冇咁多，可能一層都夠。咁啊，視乎大家啦，大家喜歡啦，你要自己。咁既然我都要搽防曬啦，我係一個最好注重防曬嘅。咁既然我都要搽防曬嘅時候，咁點解唔順便調埋色咧？咁而家成個膚色咧都均勻咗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話喂我面上面咧都仲有啲瑕疵，我想遮一遮喎，咁點咧？其實我都會嘅。好啦，咁我咪而家點少遮瑕膏落去咯。喺搽完之後，我會點少遮瑕膏，譬如呢度我都仲係有啲眼鏡托個印喎咁樣。咁然後咧可以。我對住個電話好似唔好準確添呢位，好啦，再印一印佢啦。今日戴眼鏡戴咗好耐，個眼鏡托印唔係，加上我呢個托印咧係之前已經有噶啦，因為我之前副眼鏡咧好重好重，咁跟住呢度有一笪嘢咧係我頭先唔知整咗啲乜嘢敏感，所以佢腫起咗，即係好似蚊爛咁樣腫起咗，係啦。你算係咁樣啦，咁有啲遮瑕位，你哋自己可以再隨住你哋面嘅情況去遮。咁然後咧，輕輕用翻頭先剩餘嘅喺個掃入邊嘅粉剩餘嘅印翻少少上去，遮翻嗰啲遮瑕膏。咁咧 OK。咁啊，平時我做直播或者出去見大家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咁樣嘅狀態啦。咁我而家就準備出去開工啦。咁希望你哋喜歡呢條影片啦。咁如果有興趣試下呢個防曬粉嘅，IG、TG、Facebook 聯絡我 @freedayrestart。下次見，拜拜。